大家好，我係金夢田院線。今日我考證研究梧州歷史照片，9封路、5封路、圓圈廣告牌鹽口，天花雕花裝飾，今期係13.2。我哋上一期13.1就講到我哋懷疑月餅係同一度位置，而且呢 A 同 B 係同一檔。咁今期我哋就繼續挖掘線索去論證呢一點，睇得係咪？我哋睇到月嗰度位置。月嗰度佢轉角嗰檔建築，佢嗰啲廣告牌或者講嗰種商鋪名有少少特別，就係佢好似有圓圈狀嘅呢種廣告牌或者講商鋪名，上高可能係寫住字嘅，嗰度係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隻圓圈，然之後呢上高仲有2隻細嘅，所以嗰度叫做8+2，嗰張係月嘅，嗰張係甲嘅，大家都可以睇到佢係有嗰種咁樣樣嘅圓圈嘅廣告牌。今晚就嘗試喺舊照片當中咧揾呢種同類，睇睇揾唔揾到相同嘅呢一種8+2嘅呢種廣告牌。嗰度有一啲咧，咁咧就係佢嘅呢個數量唔同，即係物代型嘅，嗰度6隻，嗰度有係6隻嘅5隻圈嘅，嗰度係有9隻圈嘅，即係呢度位置9隻圈嘅。咁嗰啲咧數量都冇對應。然之後咧我就揾到有一張係對應嘅，就呢張我叫做丁。丁嘅呢張大家數呢度位置啦，嗱呢度位置就放大睇，嗱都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隻圓圈，再加上上面兩隻細嘅，所以咧8+2。咁嚟話咧，嗰張丁就因為嗰張丁咧佢係出自於呢一個廣西一覽1935年嘅，咁嗰張甲咧係1931年嘅。丁甲兩者咧年代相近，而且咧我哋揾到有相同嘅位置，所以咧。丁甲可能係同一度位置嘅呢個照片，就相當於個檔同個度嘅轉角個檔可能係同一檔。咁我哋發現開呢張丁新照片，咁就相當於我哋擴大開呢一個線索面，即係點樣講呢？之前我哋係研究呢個甲同月，就通過就係單係通過呢一張照片去睇佢嘅呢一個水門啊、線腳錯位啊，呢啲都係我哋上一期講到嘅。咁而家既然我哋懷疑嗰隻廣告牌係嗰隻廣告牌，咁樣咧就相當於係多開呢一面，即係個度有更多線索我哋挖掘，所以咧我哋就從呢一個分析甲片咧轉變成分析丁，所以我哋呢一個研究方向咧產生咗變化。我哋先整下線索先。假如月同丁係同一度位置，咁樣咧之前我哋分析嘅月咧可能係5封小南路口，即係相當於個條係5封。個條係小南，如果咁樣嘅話咧，丁咧個度咧都係5封，因為個度同個度係同一度地方。咁我哋嚟分析下呢個丁個度啊，佢有一個好明顯嘅呢個特徵係咩咧？就係呢度有3龍騎樓，我叫做CDE 啦。嗰3龍騎樓佢咩咧？佢都有鹽口嘅，嗰度放大睇嗰度鹽口突出嚟嘅，而且咧三個鹽口貼住，即係相當於佢3棟有鹽口嘅騎樓，佢係緊貼住嘅。咁個種特徵啊，喺而家嘅都冇多嘅，而且咧就係佢 C 咧係4層，即係最往左入邊嘅棟係4層，咁咧 E 咧係3層，即係有一棟3層，有一棟4層嘅。咁兩者咧係話或者講間開一間啦。佢有兩支都係貼住嘅，咁樣咧，嗰種特徵咧係冇多嘅。咁我就諗到邊度位置咧？我就諗到呢一個5封路。今日嘅5封路，佢就有咁樣嘅幾棟騎樓。我哋望到呢一個，我叫做門啦。呢3棟，我叫做係 FGH。直觀上，我哋就好似睇得見嗰度位置有少少似嗰度係嘛？又有鹽口係嘛？又拍賣嘅係嘛？咁我哋嚟望下啦。我哋望下呢一個E 同 H， 咁就我哋先望 E 先啦，望呢度 E 嘅我哋放大鹽口，我哋似乎見到好似係有雙鹽圖，即係呢一個係佢嘅鹽口。嗰度呢度位置有咁樣嘅一隻彎，同時咧個度又有一隻好似係陰影，有少少有一隻彎，佢似乎係雙鹽圖。咁今日嘅 H 啊。今日嘅 H， 我哋放大嗰度位置就嗰度位置，同時都有嗰度位置。咁嗰度位置咧，我哋
另一隻角度睇就係咁樣咧，係嘛？都係雙鹽口啊，雙鹽圖咁樣個點咧就 E 同 H 兩者有雙鹽圖，個點咧係相互吻合嘅 ，EH 吻合。我哋站喺今日嘅立場，今日嘅視角，望望呢個 H 就呢一個 H。首先佢係三層，1、2、3三層，佢拿到1、2、3三層，同舊照嘅 E 咧1、2、3三層，層數咧係吻合嘅。另外咧，我哋要注意下，就係我哋從舊照片當中睇嗰度 E 嘅柱喺嗰度，嗰度係 E 嘅柱，嗰度又係 E 嘅柱，嗰邊係 D， 嗰度係 C。然之後咧，嗰邊咧係另一檔，嗰度係另一檔。我哋發現咩咧？我哋發現嗰檔 E 啊，佢嗰嚿柱啊，柱同柱之間啊，佢係闊少少嘅。嗱，我哋按照呢一種透視原則，即係遠細近大，即係呢兩檔，我叫做X 或者 Y 好啦，係嘛 ？XY 係近我哋嘅，咁。X 係近我哋嘅 ，E 咧係遠我哋嘅。我哋居然發現 E 嘅呢個柱嘅間距咧係要大過 X， 佢基本上啊 E 嘅間距同 Y 嘅間距差唔多，係嘛？咁個點咧，我哋就認為咧 E 佢可能呢一個柱啊，即係柱同柱之間嘅間距咧係闊少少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睇到呢個 H， 今日嘅 H。佢就係闊少少嘅，可能從照片當中大家冇咩感覺。如果你哋去到實地，你哋就會知道 H 嗰度佢嘅柱嘅闊咧就係稍微闊少少嘅，所以個點啊柱闊咧略闊個點咧H 同 E 咧係相吻合嘅。同時我哋見到呢個 H 啦，佢嘅呢一個鹽口托架呢度，同埋呢一個鹽口嘅呢一種個度。有隻棘落去嘅係嘛？嗰度棘有棘落去嘅嗰種雙鉗凹翻上嘅裝飾，同埋佢呢個天花嗰度係嗰度位置，係嗰度落下天花嗰度位置就嗰度位置。天花嗰度有嗰種雕花裝飾，嗰種咧都係非常明顯嘅有民國特徵。所以咧 H 咧就係民國騎樓咁樣咧 ，H 係民國騎樓嘅話咧，佢就有可能啦喺舊照片當中咧會出現咁樣咧，就 AH 佢有可能真係同一度。呢一個就係 AH 之間嘅呢一個聯繫同分析。我哋再望望呢個 F 啦 ，F 首先嘅四層啦，嗱 F 呢個C 先睇 C 啦 ，C 就係1、2、3、4喺度，鹽喺度 ，C 係四層。咁樣咧，今日嘅 F 咧，佢又係四層嘅，同 C 一樣嘅。然之後咧，呢個 F 啦，通過呢個鹽托就呢啲位置，通過鹽托嘅樣式同埋呢度嘅線腳。呢度線腳放大睇就係呢個位置，線腳樣式同埋呢個殘留嘅嗰種呢一種裝飾物，咁樣就咧認為咧呢個 F 咧係民國騎樓，咁樣咧，所以咧可能F 同 C 咧係同一檔。另外我哋從直觀上嚟睇下，就係呢個毛同丁，直觀上我哋總見得嗰度位置點樣咧係有少少相似係嘛？嗰種鹽嘅間距。即係鹽同鹽之間嘅呢一種距離，反正咧我哋認為咧，FH 同 CE 嗰兩者咧係吻合嘅。咁樣咧，中間呢同 G 咧，中間呢同 G 可能佢係後世咧呢個鹽口咧捱黑拿，所以咧就係今日我哋呢個 G 咧就睇下嘅鹽口，佢舊照係有嘅嗱，舊照鹽口到一個度位置嗱，嗰度係 E， 嗰度係 D， 咁嗰度同個度咧先至係 C。就相當於咧，我哋今日咧就見望到呢個豬嘅鹽口。如果豬有鹽口話咧，佢應該係到埋呢度位置嘅。咁呢個猜測咧，可能係佢呢個後世咧位選得啦。總體嚟講，根據我哋咁樣嘅分析，我哋認為咧呢個毛同丁咧係同一度位置。咁樣咧呢三棟騎樓就係分別對應嘅，就係 F 等於 C，G 等於 D，H 等於 E。呢一個係我嘅呢個判斷。既然係咁樣，咁我哋呢個丁咧。就考定完畢啦，佢就係今日嘅五方小南路口，嗰條係五方路，嗰條係小南路。咁因為丁考定完畢，所以咧圓咧一樣嘅，嗰條係五方路，嗰條係小南路。咁我哋就通過呢一個圓圈狀嘅廣告牌聯繫一兩者，就通過呢度位置，擴大呢一個線索面，從而咧再通過呢度咧嚟擴大一斗丁嘅位置。咁就。最後面啦，我又係揾到呢一個月作為鐵證，
當然嗰度有人可能會話係我係呢一個專門安排啊，即係或者整呢一種效果，實際上唔係嘅。我咪係刻意嘅呢個編排同呢一個整呢一種即係跌宕起伏嘅劇情。我最後面我就係揾見呢一張 E， 呢一張 E 唔係我一開始就知嘅，係我後面我先知嘅。我就係最後面先知道呢個 E 呢張紙嗰度明明就記咗呀，係嘛？嗰張照片就係五豐路，所以咧就係再一次印證開鐵證我哋之前嘅猜測，就係我哋呢個紙我哋睇到呢度同樣都係有呢一種圓圈狀嘅廣告牌，就係呢一張呢度位置，呢個就係丁甲乙己都係同一度位置，所以咧佢就係呢個再次印證我哋嘅呢個五豐路嘅猜測。由於我考證出嚟啦，所以我哋做咗呢個吳州街景嘅變遷，就係呢幾張圖片。今期就講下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